你好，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澳洲一個飲品品牌，就係 Bundaberg 啦。咁佢咧嗰間廠咧就位於喺Queensland 嘅中部嘅。如果你從呢個Brisbane 嘅市中心揸過去咧，大概3個鐘頭45分至4個鐘頭內咧就應該到嘅。咁咧，你去到個廠咧，咁佢就會有個 tour 帶你去睇佢點樣製造呢個飲品啦。咁同埋應該係好似有試飲啦。咁同埋有聞氣味嘅。咁你可以聞下佢出好多唔同嘅款嘅飲品噶嘛。咁你就可以聞下佢啲氣味都幾有趣嘅。咁同埋咧，你亦都可以買呢啲咁得意嘅手信啦。咁我就今日咧就想為大家介紹呢兩個手信嘅。咁唔使擔心，就算你冇時間去參觀佢個廠嘅，你都可以訂郵寄，咁可以寄去一個澳洲嘅地址咁就得㗎啦。咁好簡單。咁我首先介紹呢兩個比較得意嘅即係手信。咁你睇到兩個咧，就應該係佢呢個 Bundaberg 最好賣嘅兩款飲品啦。咁呢個就係Lemon Lime and Bitter 啦。嗰陣時喺香港，我覺得記得係買過嚟飲嘅，但係嗰陣時咧就中意玉泉嗰個多啲嘅。咁但係過落嚟之後咧，就覺得呢個都飲慣咗啦，都幾好飲。咁同埋咧跟住我就愛上咗呢款飲品嘅，咁就係 Ginger Beer。咁放心，呢個雖然佢叫嘅 beer，但係其實已經冇酒精成分㗎啦。咁就你即係當佢係一個薑汁飲品啦。咁夏天咧，你加啲薑啊、辣辣地啊，咁有啲冰啊，咁甜甜地咧，其實咧幾醒神，都幾好飲嘅，幾開心。咁呢兩個係咩嚟㗎咧？呢兩個呢度寫咧就係 Air Fresher 啊。咁就其實用嚟做咩咧？即係好似你嗰陣時掛喺車上面，掛喺個倒後鏡，咁令到成個車香薰咁樣啦。你覺得？咁我記得我送過呢個俾朋友咧，咁你一打開佢咧，就充滿晒成個薑味嘅，即係好似呢個嘅飲品嘅氣味咁。你即係突然之間咧，你就好想飲呢個飲品嘅。咁我覺得幾有趣嘅，同埋咧就唔係好貴嘅。呢個大概4個半定5蚊咁樣一個，同埋好輕啦。咁你寄過嚟有即係好抵啦，咁樣方便。咁呢個可以考慮啦。同埋另外一個咧就係澳洲常有嘅 cooler 啦。咁佢有 Stubby 嘅 cooler，咁樣就係矮矮嘅咁樣，俾人放啲凍飲落去啦。咁你就可以保持個冰冷度咁樣咯。咁因為澳洲人好中意飲啤酒㗎嘛，咁所以咧喺出邊市面咧都好多唔同嘅咁嘅 cooler 嘅。咁呢款咧就係有佢個即係呢個飲品嘅樣啦。咁同埋咧佢後邊有佢個即係個品牌啦，同埋佢原來1968年開始就出品㗎啦。咁同埋咧呢個個飲品咧就係佢最受歡迎嘅其中一個最經典嘅咧就係呢個 Ginger Beer。你睇個樣其實一樣嘅。咁咧跟住咧你就放喺上邊啦，咁啊套入去，咁咧就可以保持佢個飲品嘅冰凍嘅程度嘅。咁雖然咧喺市面咧有好多係比佢平好多嘅，大概都市面應該我諗你6蚊都應該買到㗎啦。咁但係呢個咧就差唔多要12蚊，但係我就覺得呢個因為有佢嘅品牌啦，咁同埋個樣都幾得意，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可以買嚟做手信咁樣咯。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我推介2款Bundaberg 嘅手信。咁如果有興趣你嚟到澳洲想買啲好有特色嘅飲品或者即係贈品啦、精品啦，翻去香港送俾人咧，我就介意呢2款啦。OK，下次再見啦，拜拜。